靚女，你又嚟睇條衫俾你女係嘛？哦，睇啱條衫俾啲女啊！嗰件衣服冇得睇點嘅。吓，冇點話，人哋咪七人都啱着。即係乜嘢啊？我講點就點。我講我聽你。嗰件可以。哦，嗰件衫襯嗰條褲都幾好睇噶，你睇睇。都可以舒服哦。攞個套俾女咯。仲有條牛仔褲，又啱妹着個，年輕妹都中意嗰條褲。哇，你睇。哎呀，你睇嗰啲布料啊，啲線頭啊太黐啦，冇要冇要。冇啊，嗰件褲係有彈性噶，着得好舒服喎。我講着都冇舒服，你唔使再介紹咧。呢日你睇真靚啊，真係好差啊！嗱，令你介紹講。老公，條衫可以嘛？可以啊，去試試咯。好好，呢邊試。哇，靚女你着得幾靚啊！好睇嘛？ Beautiful。咁唔攞三件嘛？嗯，攞咯。佢三件幾多錢啊？哦，我哋收貨打65折噶，打折啦！係。冇去講價咩？哦，冇意思啊，冇講價噶吓。冇打翻折幾多？冇講價，一撳你俾低啲折扣咯。冇辦法噶，我都係打65折噶吓。咩65折啊？你見過我着嗰套牌子嘛？吓？見過冇？我買嗰套嘢，人哋都打5折俾我，做咩你冇得打低啲折扣呢？哦，先生，撈你個品牌冇一樣噶嗱，每個品牌個折頭都冇一樣噶。咩品牌嗱？你嘅品牌有我貴嘛？哎呀！你睇啲衫啊，黑黑嘅話，黑黑白白灰灰個，冇人睇啲衫質量。哎呦我的媽！靚女嗰套紅色冇攞俾你女咩？咁乜嘢啊？我先睇我啦，件耐咯。啲款式都可以噶，價錢平啲。係咯，你中意就一齊攞咯，買萬幾錢咯？我三件幾多錢？哦，你攞嚟收銀台，我幫你計計。嗯。靚女打翻折係596嘅，打幾折啊？係打65折嘅。65折啊？6折。6折冇辦法噶，65折係最低噶。快裝起身。做咩冇辦法吓？就係我冇同你講5折咧。冇得噶，我哋冇講價噶。本嘅，你啱發裝起身嘅。靚女，你冇攞過套衣服俾你女咩？哎呀，得，去樓上買。叫你折頭平冇平。